今日係聖誕節啊，年底啦，跟住有好多人就有情感問題啦嚇，好多人就好焦急，就臨近年底啦，就諗住快啲揾個人結婚啦，攞結果，快啲買牙啦咁樣。即係婚姻對於現代人嚟講，好似係一種交代嚟嘅，個個都想搏一鋪，睇下自己可唔可以喺婚姻入邊啊，自己係咪例外可唔可以得到一啲嘢？但係事實上，而家嘅男男女女啊，個個都係想喺婚姻入邊攞到啲嘢，冇人係諗住去俾幸福對方嘅，都係想要自己喺婚姻入邊攞幸福嘅。呢個就係現代人婚姻嘅真實寫照。咁有好多女人啊，我覺得你唔好去諗咁多嘢，唔好諗住我要唔要等嗰個男人啊，要唔要等佢聖誕節要唔要等佢過嚟表白啊？你唔好諗咁多嘢，唔好去內耗。我覺得只要係正緣嘅話，兩個人認識唔會拉扯咁長時間，最多就半年到1年時間，梗係會結婚嘅，梗係會喺埋一齊嘅。即係而家啲男人咁樣，你話佢有冇類似係，譬如佢中意你，但係佢唔主動，呢一種男人都有。但係我唔建議你同呢一類嘅男人喺埋一齊咯。一旦係拉扯1、2年，呢啲關係我就唔建議你揀佢。成日拉扯嘅話，你同佢喺埋一齊之後個體驗感都唔會好。真正嘅正緣係唔會諗咁多嘢嘅，中意就會去馬嘅。就譬如你行街睇到一件衫，你知道個價錢，你試着下又自己啱身嘅，咁你就會買，唔會邊會諗咁多嘢呢？真係正緣嘅話係排除萬難都會喺埋一齊嘅，最多接咗一齊半年到1年時間就會喺埋一齊嘅，唔會有咁多問題。譬如我見過好多女人本身好窮嘅，跟住個女人年紀仲大，男人好多，仲要係離異帶娃嘅。跟住個女人老豆仲要係個賭鬼，爭人周身債嘅，呢啲情況都唔影響男人死纏爛打、窮追猛打，呢啲咪正緣咯。甚至我講得極端些少啊，就算你係個女人，你係結咗婚嘅，跟住對方又係結咗婚嘅，只要係正緣，你兩個人都會行埋一齊，最終都會行到埋一齊。最多就大家一齊開房出嚟開房嘅啫，大家都係個正常人，有手有腳嘅，又唔係身上有乜嘢明顯嘅短板。我諗唔到乜嘢原因係可以互相拉扯1、2年、2、3年而唔結婚嘅。咁講明佢呢個人本身就中意拉扯，本身就唔係咁堅定，就唔係咁中意你。如果係呢一種關係嘅話，我就覺得唔要好過。